佢有嘢攞景啦。唔可以行太遠喎，咪趕唔切翻。係啊，我哋要翻去啦，陣間先影啊。立欣，你俾我撳咗個相機去影相先嚇。呢度咧係我哋都可以有啲人嚟。好啦，立欣，要喺呢度咁啊！我哋喺呢度啊。咁你喺嗰邊影過嚟我哋度啦。唔好太遠喎，唔係我哋好細粒噶喎。得未啊？要匿喺個樹入邊㗎，係咪啊？要咁樣㗎？你去邊啊？喂！太遠影唔到㗎。好啦，你見唔見到我哋啊？遮住咗個鏡頭啦。好啦，你隻手遮晒個窿啦。你隻手指唔可以遮住出邊個後邊個窿。遮咗半個啦，影多次啊！再影個啊！跟住就走啦。你隻手指唔好遮住呢度啊，立欣，唔好遮住呢度就得㗎啦。好啦，再影個啊！得啦。又遮咗半啦，算啦。好啦，我哋行啦，去踩單車咯，好冇？我要架單車喺呢度，喺步道。